今日同大家分享嗰叫何謂論斷。真理咧先得自由，冇真理咧，你唔敢亂話人哋嘅論斷啊嘛，你話你論斷喎，所以咧今日咧冇真理咧，啲人就唔論斷嘅，大家都唔出聲，係嘛？有咩事咪算咯，咁用咩經文去支持啊？愛心説成話啊，即係都唔好講啦，或者咧彼此相愛包容係嘛？所以見到佢做錯咧，算啦，唔出聲啊，係唔好論斷人哋啦，係嘛？嗱，如果你唔打論斷咧，今日教會就冇人講嘢咯喎，冇人講人哋錯喎，你話真係錯一論斷係嘛？呢個論斷啊，即係判斷啊！嗱，點解咧？因為咧，譬如話，我聽到呢個牧師講堂道，即係唔啱，講錯。咁你譬如講啊，阿牧師咁就講嘢好似唔好啱喎，咁咪大啦，大鑊咯喎，有咩反應嘅？佢又話翻你喎，你講嘢好叻咩？你講到都錯喎，係咪啊？咁你真係咁講啦，因為自己都有缺陷啊嘛，係咪啊？你成日講錯嘢噶嘛，你話講錯嘢，你咪真係自己找死人㗎。所以聖經咧，主耶穌基督講段經文咧，講得好好嘅。嗱，我哋知咩叫論斷，我哋明白咩叫論斷，我哋可唔可以同人講一啲即係提醒嘅説話咧？如果唔係咧，就冇真理喺度邊嚟㗎？哎呀，唔好講啦，包容啊嘛！今日教會包容，俾傷害係嘛？傷害。佢覺得唔好啊，都唔係嘅，佢都好用心嘅，佢都係好唔錯嘅，都 OK 嘅，係嘛？呢叫愛心説成人話。又斷咗水源嘅喎，嗰個經文出嚟就啱嘅咯喎。唔解經咧，冇真理咧，就大家諗到邊句説話啱咧就呢句啱啊！嗱，我哋包容啊，你相愛啊，唔好論斷啦，係嘛？嗱，所以今日唔講呢個問題咧，我哋就真係唔知點做嘅。咁啊，同大家探討問題啊。嗱，馬太7章12節咧，就耶穌都講最多論斷嘅，係咪？嗱，多讀先。你不要論斷人，免得你們被論斷，因為你們怎樣論斷人，也必怎樣被論斷。你們用什麼量器量給人，也要用什麼量器量給你們。為什麼看見你弟兄眼中有刺，卻不想自己眼中有梁木呢？你自己眼中有梁木，怎能對你弟兄說，用我去掉你眼中的刺呢？你這假冒為善的人，先去掉自己眼中的梁木，然後才能看得清楚，去掉你弟兄眼中的刺。好，到呢度先。嗱，呢段經文咧，我明啦，係啊，我哋人咧，呢啲人被論斷啊嘛。咁啊，字面解就好明。我問你啦，耶穌基督有冇論斷人咧？耶穌都論斷民事法律係嘛？論斷即係去判斷佢哋係嘛？你啲假冒為善嘅人，哇！耶穌基督你論斷人喎，所以點啊？你唔好論斷人，而家你唔被論斷，呢個係真理嘅喎。你點樣論斷人咧？又會點樣被論斷？嗱，所以啲民事法律係咪唔服啊？你哋鬼父嘅，你乜啊？你邊嚟嘅係嘛？因為你耶穌都鬧佢咧，啲人就會反彈嘅，一定會。呢個事實嚟喎，話俾你聽啦。所以論斷咧，但係佢論斷點講咧？因為你用咩量器量俾人哋，人哋都量翻俾你嘅。咁人哋對人咁，人要追翻你咁嘅喎，係咪？你話我錯，咁你冇錯咩嘛？所以耶穌都講呢個好緊要，我哋明嘅。如果唔明咧，就即係嘥曬啲精力真係。點解呢個包括點解你睇見第一眼都有刺，睇眼中自己有梁木咧？呢個問題咯喎。你自己眼中有梁木，啲人就對你説：我去掉眼中個刺咧，嗱咁啊！你論斷人之前，你有呢個檢討下自己喎。你眼中你見到佢唔啱，你即係錯啦，係咪有刺？你自己有冇梁木啊？可能仲多錯你知唔知啊？你梁木啊，你打翻重大木啊，所以你已經檢討下先。你自己有梁木，你點還人哋咧？係嘛？你試過咩啊？去掉咗自己眼梁木先係嘛？
你去咗自己啲嘢先，你先至好還人哋，明唔明我意思啊？你話人係 OK 嘅，但係還人之前你還翻，你預備人哋還翻你喎，你明唔明啊？你諗住話你我收到成日話啫，點解唔啱嘅？咁佢話你個唔啱喎，咁你就拗唔啦。即係嗌交啫，我勸你啫，我收成日話嗱呢啲咧就係今日成日都咁嘅教會就係、你唔敢講嘢，因為講真係驚俾人反彈嗱。所以呢個就係話耶穌講啲真理咧就話你論斷人之前，你自己睇下自己有冇事先，自己係咪去咗眼中嘅梁木先，即係唔係偏見啊望人哋啊，偏見望人哋，明唔明啊？你清楚先，去咗啦，去咗咯喎嗱，先至好講嗱。仲有喎，第五節開始嚟啦，無端端又話你即係假冒為善嘅人啊，先去掉自己梁木，然後先睇清楚去住弟兄嘅刺啊，明唔明啊？你咁樣論斷人咧，其實你就係假冒為善。如果你唔去掉眼中嘅梁木咧，去話你咧，你得你即係假冒為善啊！哎呀，我信得好啫，你自己又唔改，你話我好呢就係成日俾人打假嘅啦。你啲假為善，你成日以為我話你好啫嘛，你冇咁做啦，咁你又咁做，係咪啊？即係假為善咯，自己係做，人哋做還人哋，係咪啊？先去住自己梁木啦，呢個好緊要，就話你要先搞掂咗自己先話咩啊？你眼睛係明亮，全身光明係嘛？你睇唔清楚咧，你就唔好還人哋。呢個好緊要，呢個清楚喎。嗱，所以呢個咧就係論斷嘅前提，就係咧論斷人咧，你首先要檢討自己先，自己有好多地方都唔掂先，你就唔好還人哋啦。你還人哋咧就反彈嘅。嗱，所以耶穌基督咧係論斷人㗎。如果話要問法錯唔啱，論斷啦，唔睇，所以法錯唔時又論斷翻去㗎，係咪？冇問題㗎，因為耶穌啲退步眼中就冇㗎嘛，我同佢講嘅係真理，係咪？所以你冇問題㗎，你明明咁啫喎，如果咪話論斷你啦，我鬧你冇意思㗎喎，所以耶穌都係論斷人㗎喎，你咁講就明唔明啊？嗱，論斷咧。都有權柄同埋有能力先可以論斷嘅，唔好求其一個就我見你唔啱，唔啱啊！你咁無端指責人咧，反而就論斷人，好啦，因為你咧好似冇俾人論斷翻嘅，呢個真理喎。咁咧後邊就講咧，唔好俾成級狗咧，就即係話論斷，通常一出愛心去希望提醒呢個人嘅，係咪？唔係去責備咁簡單提醒嘅人。如果呢個人係唔欣賞唔乜嘅咧，就無謂嘥時間嘅啫嘛。唔好俾性命給狗啊，都唔欣賞。即係神提醒你哋，你論斷人邊度睇對象？你點咧陰針唔講個咩啊？褻慢人啊，褻慢係咩啊？身邊個人啊，你鬧佢咧，佢唔多謝你啦，佢恨你啊，佢會殺你啲嘛係咪啊？記唔記得啊？你唔好勸褻慢人啊，褻慢人唔會聽你講㗎，仲嬲你啲嘛？所以就係文字法再有褻慢啦。所以講，但係因為耶穌冇發現咗歌啊嘛，歌能成日要講真理俾你聽嘛，所以佢哋唔係大耶穌。你睇聖經好多互相呼應嘅喎，褻慢就咁嘅喎，所以你記住唔好對啲即係話你唔好對啲唔識珍惜嘅人去講啊，嘥時間。我想好啫嘛，我想勸你乜啫？唔會聽你講嘢。嘥口水㗎，所以就唔好論斷喎，呢啲唔好講咯喎，係咪？嗱，你祈求尋找唔見呢啲，就係講你尋找咩？就係話你喺真理裏邊，你喺主裏邊去尋找神會幫你嘅，呢個必然係咁啊，唔係啦。哎呀，發達尋咩就嗱呢個講過，之前講過啦，你翻去睇啦。所以咧呢度講咧就係你如果尋求係好嘅嘢，係咪啊？求餅啊嘛，係咪啊？你求魚啊嘛。神咧就俾你嘅，得唔得？唔係你求下啲自己私欲嗰啲喎，神會俾你喎。唔係你祈呢啲咧，神會俾你嘅，因為神都愛護你噶嘛，係咪啊？都啲好自然噶嘛，神愛兒孫兒女噶係咪？你講得好清楚，得唔得？所以最後講啦，你哋無論咩事都好，你哋人點對你，點對人哋，係嘛？你想提醒佢。佢好，不過你諗住好易係嘛？你諗住人哋對你，我諗住對人啊嘛。
但係你咁樣對咧，你之前你個動機咩錯咗咧，你就錯嘅。你明唔明啊？你提醒人之前，你已經去咗自己梁木先。我諗住我好多梁木不你有刺喎，你除咗刺先啦。今日成日好，因為今日我哋人咧就係咁嘅，基督徒就係去你嘅刺先啦。我梁木慢慢嚟，係咪啊？我提你啫嘛，你唔聽我講啫。嗱呢就係今日咧就反彈啦，係咪啊？你人點對你點對人啫嘛？你捉人條刺人就捉翻梁木咯，所以咪互相嗌交啦。所以呢個咧就係聖經話俾你聽，好小心。但係主耶穌有論斷人嘅喎，所以唔係個個可以論斷嘅。論斷係可以論斷，但係你有條件，係咪啊？你要清楚自己咩原因先。嗱，《所書》度咧，點解同大家講段經文咧？就係關於一句説話啫，愛心説實話。嗱，呢個同論斷有類似，即係都係佢提醒嘅啫嘛，係咪？我愛心提佢啫，係咪啊？嗱，呢個咧好多時人都話我愛心提啫嘛，係咪？我信好啫，啊！呢個《以弗所書》4章11-16節，嗱，多讀先啦嚇。他所召的有使徒，有先知，有傳福音的，有牧師和教師，為要成全聖徒，各盡其職，建立基督的身體，直到我們眾人在真道上同歸於一，認識神的兒子，得以長大成人，滿有基督上長的身量，使我們不再作小孩子，中了人的詭計和欺騙的法術。為一切異教之風言論，飄來飄去，就隨從各樣的異端。唯有愛心説實話，凡事長進，現於領受基督，全身都教他聯絡得合適，把肢體按本職，照着各體的功用，彼此相屬，便叫身體漸漸增長，在愛中建立自己。嗱，好多人都唔明呢句説話點解嘅。或者愛心説實話，你唔識解咧就唔識用，就亂用。我鬧你都愛心啫嘛，你唔聽我講嘢啊！你都真係我愛心噶嘛啲，所以慢慢就話：哎呀，就將我愛心冷淡啦，因為唔答佢，佢唔聽啊嘛，俾佢鬧就咪唔講咯。咁嘅解經過都係咪？你明唔明啊？即係攞段經啱聽啊，解啦咁啊，唔係咁解啊，俾姊妹聽啊。我問你啦，阿彼得同耶穌講叫唔好死，係咪愛心説嘅話？我問你説啦，係啊，耶穌你就死啊！你死啊！哎呀，耶穌唔好死啦，唔係愛心咩？唔係成日話咩？佢唔好死嘛。如果咁解就死啦嘛，即係咁啊，即係彼得應該正啦，愛心就話啦。咁耶穌話咩？撒但最怕啦。你點解問你？愛心説話喎，係咪啊？我哋唔好信耶穌啫，咩問題啫？係咪啊？嗱，如果你咁解，就解錯經嘅咯喎。咁啊，彼得點會俾人所鬧啊？嗱，你明真理咁樣又有取義咯喎。所以用結經解經啊。所以如果你頭先你用啲説話點解咧？耶穌嗰度咧你解唔到啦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嚟睇翻喎，呢度講教會所賜嘅有咁多，就叫我哋咩？我哋掌握成日，我叫上一條身量，唔好中計，係咪啊？講咗第一啖之後咧，之後先講呢度，唯用愛心説實話，凡事長進。嗱呢個咧就有後邊嘅喎，邊個講呢啲説話㗎？唔係個個講得㗎，因為冇真理，係使徒先知呢班人啊，呢班人係有屬靈嘅人啊，喺主裏邊。愛心其實話同下你講，教導你啊，係咪啊？譬如弟兄姊妹喺教會裏邊，教會做咩？你哋呢班弟兄姊妹唔好再懶啦，再懶就離經好遠噶啦，你明唔明啊？呢就叫做愛心説誠實話，唔係氹你喎。哎呀，呢班弟兄姊妹都好愛主啊，唉，成日翻嚟都算係咁噶啦，唔錯。咁樣意思，保羅呢就係話俾你聽，我哋話即係責備你啊，
凡事長進，唔係點長進你？佢長進，真真好啊！你做愛主啊，你已經滿足啦，佢追求啫，明唔明啊？愛人或者話你哋唔好唔掂啊，知唔知啊？愛心啊，唔係話又鬧我啦，愛心啊，弟兄姊妹就係所以好啊，所以凡事長進啊，係咪啊？咁解啊，弟兄姊妹。所以今日啲領袖咧，唔係用愛心嚟玩㗎，冇愛心㗎。咩冇愛心啫？我唔想傷害佢哋啊嘛，我唔想 hurt 佢哋啊嘛，我唔想逼佢哋啊嘛。呢個愛心，你明唔明我意思啊？你明唔明啊？呢啲唔係愛心，呢係縱容，害咗佢，即係明知個細路仔咁曳啊，算啦，你自己發揮啦，你唔教佢㗎，唔好教佢唔中意啊，你明唔明？咁咪教人啦。冇愛心説話，即係咁解。嗱，呢個咧係屬靈人去教導嘅一個係層次唔同喎，唔係由後邊教翻你喎。嗱，調轉講嚟話，即係個學生老師，你啲行道我覺得唔好聽，唔幽默冇古仔。咁呢啲算冇愛心説話，算喎。嗰個學生就話嚟喎，愛心喎，提醒你係嘛？你唔好聽我呢度，知唔知啊？你覺得你都唔好咁刻板啦。呢啲又唔係愛心説話喎，唔好亂訓練喎。有啲冇知識嘅你去講愛心説話咧，啲係全部錯嘅，因為嗰啲係自己嘅私欲嚟講嘅，你分辨喎。如果唔係話，佢愛心成日話啫，佢啲愛心佢感受啫。而家咪好興嘅，我聽下佢感受先。你聽人道好唔好啊？中唔中意聽人道啊？點啊？道都好，不過冇古仔啫。又好似悶啲啫。啱，咁好得意嘅係嘛？調轉㗎，係嘛？先生教完書之後，啲學生評分，呢個先生教得唔好啊？唔好，冇古仔咧，又咁難，又俾高分我哋，咁樣喎！而家世界點收唔同啊？嗱，我哋話咧，記住係講屬靈嘅人教導啲教導弟兄姊妹，用愛心説誠實話。嗱，呢個咧係有後果㗎，係唔啱聽嘅，唔係唔啱聽嘅喎。我明明咁做咁多嘢，我主啦。所以個牧師話：你咁都唔得㗎，點解唔係我主啊？聖經話你要喺真理學習多啲啊，咪做多嘢啊！搞錯啊！一人唔啱聽係嘛？呢就喎，咁樣你先會長進嘅，弟兄們。仍然於想基督啊，係咪啊？所以後面有個方喺度喎，唔係話佢我都成日話嗱，我話你啲咁樣啫，唔係亂講好多無謂嘢喎，係屬靈嘢㗎，你哋。愛心説誠話就屬靈嘢，得唔得？你睇翻啲上嘅前文後你就明啦。係咁解啊，唔好亂用啊！愛心説誠話喎，真係你嬲我啊！我愛你先話俾你聽咧。好似彼得就係啦，以為愛心説誠話其實未夠班，冇嘅。呢説話唔應該講，因為佢都唔明，所以你都係撒旦罪犯。明唔明啊？有愛心啊！嗱，你要識分辨，而家識分辨喎，唔係你唔講。你要講，但係咧你講，你首先要清楚自己嘅動機先，唔好搞回事，明唔明啊？你自己未掂，你搞回事，你話人哋自己唔掂，即係搞回事啦，係咪？第二就係話你係咪愛心就話叫做長進咧？呢個一定係有領受嘅人講嘅，唔係一啲弟兄姊妹嗰啲冇學識嘅人講嘅，嗰啲係按自己私欲冇真理嗰啲，講咗冇真理啫。所以呢啲一定要真理先至可以講呢啲説話。OK，你3段馬可5章21、22節，呢度咧就講到唔好嬲弟兄姊妹，係咪啊？你聽見有吩咐嗰人説唔可以殺人，殺人就難免受審判。我話俾你聽，凡作到弟兄動怒嘅，就難免受審判。話弟兄係拉交嘅，又係要受審嘅。呢個咧就係聽見啊！呢個主耶穌講嘅喎，小心啲喎。即係我哋弟兄姊妹咧，唔應該互相去指責，係嘛？批評，真㗎。
話你去頂道路啊嘛，係咪？難免受審判。呢度咧冇講到因為咩原因動怒喎？唔講啊！呢度你睇真理喎。佢做錯事動怒咪啱咯？你做咩？煩喎，煩喎！無論故向弟兄姊妹動怒的嗱，嗰啲唔係呢個係無故啊，即係呢度即係跌咗唔係話，即係話無端端就向弟兄動怒啊，呢個就唔得㗎啦。咁咧就會受審判啊，因為你即係呢度少咗論斷係咪啊？論斷啊嘛，你唔衰啊你一定要冇口冇下場嘅啊！你咁啊，你點嗱？呢啲就互相責罵，神唔中意。記住喎，所以我哋俾到人可以咁樣責罵，係咪？你責罵緊神嘅僕人，知唔知啊？咁我已經話俾你聽㗎啦。邊個敢責罵摩西？你得係咪啊？摩西係做得唔啱㗎係咪啊？佢取咗個福幫你試係咪？咪你咁咪責佢啊！你聖經唔先解經喎，唔好亂估喎，係咪啊？我嘅僕人你責咩罵？罰問有冇罰摩西喎？你記住，你明個真理喎，神咧，因為我僕人關你咩事先？我有我權柄，我拍佢，唔到你責備佢，你明個分別啊？呢啲弟兄姊妹係我嘅羊，我有辦法對付佢，你唔好插把嘴埋嚟。明唔明意思啊？所以話咩？我哋寧願受屈，任憑主係咪啊？主去作主係咪？寧願受屈，都唔好喺度大家互相吵啦。主有佢嘅審判嗱，呢個就係聖經教我哋點樣相處係咪啊？唔好互相指罵責罵，神係喺我哋當中，神會掌管嘅係咪啊？所以唔抵要唔好互相鬧喎。呢個神中意，即係呢個都有少論斷嘅一啲嘅方向。嗱，哥林多前書1、2章13-18節咧，就係講關於我哋屬神嘅人，我哋大家係肢體嚟嘅。讀一讀啦，13節。我們不拘是猶太人，是希臘人，是利未的，是自主的，都從一位聖靈受洗，成了一個身體。因於一位聖靈，身體原不是一個肢體，但是許多肢體。若雖說我不是手，所以不屬乎身子，他不能因此就不屬乎身子。若說我不是眼，所以不屬乎身子，他也不能因此就不屬乎身子。若說身是眼，從哪裏聽聲呢？若說身是耳，從哪裏聽聞理呢？但如今神隨自己的意思，把肢體推過安排在身上了。嗱，呢個提醒我哋咧，我哋喺主裏嘅人咧，跟隨主人啊，唔係信主人啊，信主人呢啲唔關事嘅，係跟隨主嘅人，主嘅羊，係咪啊？佢話咧，我哋係同一個聖靈，我哋係同一個肢體，所以大家個功用唔好互相論斷，係咪啊？唔好互相比較，呢個就係聖經話。冇比較，我係耳喎，耳點嚟？我口喎，我同你冇比較啦。個功用啊嘛，明唔明啊？你就唔可以輕看其他喎。咁渣㗎，你腳趾啫喎，佢知咗佢喎，係嘛？嗱，所以咧呢個就話俾你聽，我哋喺主裏邊咧，我哋係互相要維護嘅，我哋互為肢體。好多人唔明心同意思。即係夫妻一樣啊！好多人都唔明夫妻係咩，解唔到個精義。肢體一樣，應該點啊？肢啊！譬如我搣隻手，佢有手痛。理論上咧，我太太應該痛，明唔明先？好多同一個身體嘛，因為我痛佢唔痛，我傷心。佢唔傷心嘅，你明唔明意思啊？咁先要一體喎，
如果唔係兩睇嘅係嘛？我當關乜事啫？講埋你啦。嗱，今天世界講埋啲夫婦之道，全部都唔合真理，唔合聖經。哎呀，同理心啦，咩就安心啦。根本你只會同理心啫，你自己身體啫嘛。我梗係痛㗎，痛唔到啊？如果你感受唔到痛咧，你夫婦有問題啊！呢個就深層次翻諗下，呢個嘢同一睇啊！你傷害佢，傷害自己。你外邊鬧，哎呀我老公衰㗎，乜啦，咁即係鬧自己嘅喎。咁又關我事，衰老公係嘛，衰老婆。呢個係唔合真理喎，係咪啊？你呢個生瘡啊，你點啊？即係話俾你聽，我瘡啊嘛，你遮住佢㗎嘛係嘛？唔好俾人睇啊，肉酸係嘛？呢啲嘢梗係唔好俾人知啊嘛。啊，我老公好衰㗎，乜，你都唔係自己肢體嚟㗎嘛？呢啲就係真理嘅本身。喺基督教一樣，我哋肢體係咪啊？唔係鬥數啊！呢個就神唔中意。除非你唔係肢體部分，你冇自己唱衰自己㗎嘛？係咪啊？會唔會你會做？呢個係唔合常理㗎。嗰個肢體係咪你嘅啫？係咪啊？呢個你好差，我都唔中意，你點會？同一肢體喎，你唱衰佢有咩好處咧？你對神，你覺得神公點咩？你明唔明先係講明係真理啊？喺出邊包容，大家不完美㗎啦，但係互相包容，因為大家都屬於身子，同結合即係身體啊，係唔完美都要一齊扶持，呢個好緊要喎。所以就唔好論斷，又唔好憎恨，又唔好有嫌隙，呢個就唔啱。好。約方13章34、35節就講咗新命令啦，彼此相愛，彼此相愛又係喎，咩彼此相愛啊？彼此相愛咪大家唔好嘈交咯，大家開心咯 happy happy 咯係嘛？呢個唔係相愛嘅話咧，彼此相愛就要彼此提醒誠實，即係互相洗腳，我講過啦。耶穌點洗腳啫？就要潔淨你啊嘛，唔係為咗嘛，即係佢開心喎。唔係謙卑喎，喺錯經。佢話：如果我唔去洗，你唔潔淨係嘛？係潔淨啊，唔係謙卑啊。呢啲即係，所以咧，弟兄姊妹嚟留呢條經，呢條命令咧，你又有喎。係幾時講完嘅？係咪聖餐時候？唔啦，聖餐之後擔保生命嘅嘛。你有冇睇細節喎？呢個命令咧係等猶大走先講嘅，你又心即係呢啲真理你哋唔睇你就會真係嘥晒。呢個係冇猶大份㗎，你留意下，係猶大洗猶大走之後咧，先頒到新命令。留意下，洗腳都係，但冇分洗腳。如果洗儀式咧就真係好難，要解釋好難解啦。如果耶穌同猶大洗腳咁就係邊會？啲賣主啊！你睇得聖經啊？呢啲真理好緊要。好多回答是但啦，洗腳冇真，你睇冇真理就睇唔到神嘅教導。呢個嗰啲又咗版咗我後交俾大家。《哥林多前書》4章1至8節，呢個就係嗰個論斷，將後交俾大家。攞到啦，《哥林多前書》4章1至8節。人應當以我們為基督的執事。為神奧秘事的管家，所投於管家的事，他有忠心。我俾你們論斷，或俾別人論斷，我都以為極小的事，連我自己也不論斷自己。我雖不覺自己有錯，也不能因此得而稱義，但判斷我的乃是主，所以時間未到，什麼都不要論斷。只等主來，他要照出暗中的人情，顯明人心的意念。那時該要從神那裏得着稱讚。弟兄們，我為你們的緣故，拿這些主俾自己和亞波羅，叫你們效法我們，不可以聖經所記，免得你們自高自大，為重這個輕看那個，使你人不得的時呢？你有麼不是領受的呢？若是領受的，為何自誇？
彷彿不是領受的呢？你們已經飽足了，已經豐富了，不用我們自己就作王了。我願意你們果真作王，叫我們也得與你們一同作王。呢經文咧係相當寶貴嘅，我啱啲先記得有邊經文。嗱，之前係耶穌講論斷，耶穌講論斷真理俾你聽啊！你論斷咧要論斷翻嚟嘅一定，所以耶穌係有個板啦，耶穌論斷啊嘛。你唔啱，因為耶穌係光嘛，耶穌作用係光，佢不能論斷㗎，佢光變成黑暗啊嘛，所以黑暗嗰時候光論斷翻你咯，係嘛？嗱呢個係事實嚟嘅喎。好啦，到呢度啦，到保羅啦，嗱保羅又聽點睇論斷喎。保羅話咩啊？我已知道就係執事，就係我嘅管家啦。呢個保羅自稱，保羅都好似都大膽講啲話，我係叫佢執事嘅，差派我啊，係我哋管家嚟㗎。所屬於管家嘅咧，忠心，要我做嘅忠心，我忠心調查。呢個就係保羅自己講喎。我俾你論斷，你成日話我咩，話我咩，話我咩，講得太過嚴肅啦，太重啦係嘛？呢啲人論斷好多嘢㗎，你點咁講嘢啊嘛？話被人論斷，你就論斷我，或者第啲人論斷我都好啦。我係極少嘅事，我都唔理嘅。連我自己都論自己，我都唔敢論自己，我都唔敢話，我好唔好唔論斷。呢個就保羅嘅態度喎，我哋學呢個態度啱俾你估啦。我雖不覺得有錯，我雖然覺得我對你哋係講嘅真係啱嘅，唔係出於私心嗰度嚟嘅，冇錯我冇錯㗎，我唔出於任何動機嘅。佢不能因此得以稱義，咁咪做咩？冇理咩？保羅話我冇理咩？我唔可以咁樣我稱義啊，唔係喎。保羅真係寫得好好，判斷我的乃是主嗱，對唔對？主，你講咩冇嘅？係嘛？即係好似昔日主耶穌一樣，你講咩冇嘅？主係天父，係嘛？你成日意思咩？你救自己啦！咁啊好多人講話講到即係你好傷啊，好 hurt 嘅。你又救主，你救自己啦！哇，好似係咪？即係好 hurt 嘅。耶穌話：我唔論斷，判斷我係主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哋屬世人咧，應該以呢個為方向，唔好拗直，係咪？你係啱定我啱啊？咁論得斷啫，唔使講啦，係咪先？即係話交俾神係咪？所以時候未到咧，唔好論斷。只等主來，睇見未啊？他就要照着暗中嘅隱情，顯明人嘅心意念。喺神面前冇呃嘅，冇假嘅。將來你睇下邊個真邊個假，喺神講係咪啊？好多係假回事。喺人面前好好嘅，好得尊敬嘅係咪啊？唔緊要，即係識下文字翻嚟開人，好得尊敬嘅係咪啊？唔緊要。判斷你的係主，嗱呢個就係好緊要真嘅我聽喎。保羅嘅態度咧，聽今日點樣做一個侍奉嘅人啊？只等主嚟啊！我為你哋緣故，呢啲事主俾呢個叫你哋效法我哋，唔好過於雕塑嘅人。保羅再提醒你咧，你哋唔好自高自大。哎呀，我哋搞好多人啊！我仲有好多人信耶穌啊！我哋搞啲學堂啊！我哋3分堂啊！我為你緣故，叫你哋依合法我哋教會改聖經所記的，即係你要向真理嘅，明唔明啊？效法我哋呢啲屬神嘅人咧，領袖咧，唔好效法我哋嘅，係嘛真理，明唔明啊？免得你自己時間，唔好改聖經啊！高貴看重輕這個，你同人哋咩唔同咧？你有咩唔係領袖咧？呢個就係聖經嗰個提出嚟。你邊個領袖？有咩誇咧？好叻咩？係咪？係咪？嗱，保羅點解去到呢個時候咧？因為保羅係去傳福音俾呢啲教會人啊嘛，令佢哋叫做教會係咪？係想教佢哋去成聖學義啊嘛。但係啲人唔中意聽，保羅太嚴厲喎，所以中意聽埋啲其他人講嗰啲讚嗰啲，真係靚啦，真係好諗啊！所以保羅咧好心人，佢話咧
你哋飽足啦，豐富啦，啊係咯，搞到多人啦，有錢啦，唔使我哋啦，好嚴重嘅説話，唔使我哋啦，而家你過去㗎啦，真係咩？我哋而家希望幾好啊，你講下啲嘢冇人信㗎，唔得嘅，要，似唔似啊？唔使我哋啦，自己作王啦，乜自為啦？我哋得啦，我哋都唔識啫，冇有教會啫嘛，乜嘢啫？咪傳福音咯，咪重複訓咯，係嘛？我願意真係作王啊！我真係希望真係王，講真你喎，叫我哋也得與你哋一同作王。嗱，呢個保羅嘅心態，咁你睇得好好。保羅用為父之心同你講，係咪？我做咩嘢喺神面前係無愧嘅？你點論斷我？我都唔論斷你哋。嗱，你哋班人點生活都唔理你哋，係咪？我講真理啫，真理啫，係咪？但唔啱聽，唔啱聽你就自己自不自為啦，作王啦。我唔使聽保羅講啦，唔得。今日好多都係咁嘅，唔聽真理嘅，作王啊嘛。保羅話我真係希望作王啊，但唔係咧。所以保羅咪教會冇咗咯，冇人冇到噶啦，明唔明啊？要作王啊嘛，我世教我登台落去咗啦。所以呢個咧，所以論斷啊，啲論斷，保羅都話我唔論斷，即係我哋今日喺呢個教會裏邊，我哋唔去互相批評論斷，明唔明啊？教會唔好咁，我哋用真理啫。真理去講真理事情，去真理事情。你已經對住真理，睇你啲錢乜？因為你已經對住，你唔聽就算啦，係咪啊？所以咁解係咪啊？論斷冇意思嘅。教會唔啱我哋要出去提醒佢哋，冇用㗎呢件事，佢唔聽人講嘢，明唔明啊？佢哋已經作王啦，係咪？我哋已經作王啦。你睇以前歐洲教會作王啦。聽教堂嘅先人作王，你自己睇教會嘅教堂幾靚？邊個起啲教堂啊？你冇權冇勢冇錢，你點起佢哋？係咪？係作王啊！皇冠冇掟有時係咪？咪作王？但係啲作王之後點啊？冇咗咯。今日去邊啊？個教堂好靚啊！哇！參觀真係宏偉。咁人咧，教會咧，唔知去邊喎？就係咁。所以第二機會呢堂道咧，我都即係俾大家有真理啦，真理。所以你今日咧真理啦，你知啦，真理啦，就係我哋唔好論斷，明唔明啊？就係耶穌話唔好論斷，因為論斷人會論斷翻你嘅，一定嘅。同埋你論斷人之前咧，你一定要自己檢查有冇良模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就假為善啦，你唔知。所以好啫。咁人哋信得好就鬧翻你得唔得？唔得咁啊！咁咪我話你打我，呢啲冇意思啊！所以話唔好論斷，所以保羅都唔論斷喎。嗱，呢個保羅真係即係話俾你聽，所以我哋而家唔可以論斷，係嘛？你搞到點啊？嗰啲唔好論斷。你講成點啊？同道理係啊，唔好論斷，講真理啫。聖經係咁講，我哋學習真理係咪啊？聖經話要咁樣做先至叫合我心意嘅。我算咯，佢講啱唔啱啊？冇理佢，佢亂講入去，係咪啊？判斷我哋嘅係主，記住得啦，啊！所以時候未到，咩都冇論斷，只等主來，睇下指出暗中嘅隱情，顯明人心嘅意念。嗰時各人要從神那裏得着清晨。嗱，你做成嘅工作。真係打我嘅，係咪啊？知道咩啊？忠心，明唔明啊？因為我哋有人教會我哋可能好少啫，好少人啫，唔緊要。所以我哋行喺成個道中有忠心就得啦，唔好在乎其他嗰啲外邊嗰啲。你啲唔使理佢哋嘅，明唔明啊？所以我哋係喺主裏邊咧，時候未到，有神喺裏邊。所以喺神嘅話裏邊咧，我哋要學習。所以今日咧，我哋弟兄姊妹記住，如果你見到弟兄姊妹係有啲問題嘅，
你啲靈性唔得咧，你就唔好論斷。你面對就冇點啊？所以教係咩啊？你要揾長老嚟，長老啊係咪啊？邊度犯事點啊？咁長老去話佢勸佢係咪啊？對乜屬靈嘅人去勸佢，勸佢咩啊？用愛心説誠實話，明嘅聖經明㗎。做長老嗰啲做你有啲嘢咁喎，唔係話做咩？就係要做愛心説話嘅，弟兄你唔啱喎咁樣，係咪啊？要改啊，你唔改咧就唔得嘅。如果再唔聽咩啊？改咗教會係咪？係咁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係咁嘅層次，唔好話你哋試下我試下你，呢啲係全部都神唔中意嘅，因為點解啊？你哋互為肢體，得唔得？唔可以互相比較，唔可以互相睇小對方，係咪啊？得唔得？聖經係咪啊？有聖經經得唔得？唔好對啲唔愛慕神話嘅人講嘥氣。嗰啲中意自我自為人，你同佢講冇用嘅。嗱，即係唔好俾視為吸狗嘅意思係咪啊？你講真理俾你聽，嗰啲人都唔中意真理嘅人，佢套咗嚟，真咩理啊？呢啲你唔好嘥時間啦。所以見到咩人喎？所以呢個識分辨喎，佢啊我講得嘅，我嗰陣時話啦，佢嬲你晒咗好似啊，你明唔明啊？所以話做之前就冇啦，係咪？所以你求咧求神喺主裏面成就，係咪？我哋為身體，事實話呢個係講係屬靈人去提醒弟兄姊妹，叫咩啊？凡事想做，咪佢哋互相大家。我事實話即係我哋講，所以彼得係講唔到嘅，彼得唔有唔真嗰種嚟，你點講事實話？所以唔係咁啊！記住啊，唔好都咁真啊，唔可以互相責備，唔可以互相嬲怒，因為呢個係神中，因為我哋係肢體嚟嘅，除非你唔係肢體。咁啊好多喺教會嘅信徒咧，唔係肢體嚟㗎，你講咩啫？你係亂嚟㗎，我中意啊！我係唔知咁啊！我鬧你啊！我唔中意咁做嘢，好多呢啲意見㗎，冇意思嘅意見，可以唔使聽，係嘛？因為佢都唔係肢體裏邊，你都聽講嘢，所以教會咧就係、是、今日就係問題喺呢度啦。太多不信嘅人，太多未信，太多信徒，唔係門徒喎，唔係啲肢體喎，老人家嚟啫喎，講嘢啦，唔啱嘅乜乜，啲老人家都嚟嘅啫，係嘛？係咪先？譬如喺屋企裏邊，跟住屋企家人決定屋企嘅事啊，係咪先？你聽老人家講啊，拉老人家嘅，你喺屋企要點樣裝修下啦？應該點啊？關乜事啊？係咪？即係呢個就係咁啊！咁好多老人家咧喺教會度講嘢啦，唔得呢句。相愛主裏邊啊，唔係世界相愛啊，係真理互相提醒。提醒咩啊？要成長成聖。記住我嘅目的喎，提醒咩？唔係愛你翻心就得喎，要成長成聖啊嘛！如果賺到咧就係世界嘅愛嚟嘅啫，即係我係喺主裏邊係冇用嘅。得唔得？嗱，所以咧，保羅最後俾我哋一個好提醒啫嘛，不好論斷。所以今日我哋唔好論斷，我哋講做好自己，做好呢個嘢。保羅就係做好自己做嘅嘢啫，忠心。神個做咧我做啦，你哋接受我唔緊要，唔緊要，你哋做下成人啊嘛，你哋好叻啊嘛，你而家又咩成功咩有咩人多嘛，你唔要我哋啊嘛。唔使我提醒啊嘛，唔使我哋教導啊嘛，你哋作王啊嘛，我識啦，我識晒啦，咁你聽唔聽咧？好唔緊要，咁咪就一樣，我一模一樣啊！你唔聽真理，我咪唔識啫，我都識成日識背啦，真理教我咩？係嘛？咪翻嚟吹係嘛？耶穌都教我識背添嘛，作王係咪？所以希望今日同道咧，俾大家有真理，你知道點樣去面對一啲唔啱唔好嘅嘢咧？你用真理去處理，唔好互相論斷，係咪？亦都互相批評，亦都要互相係肢體大家互相去看顧，唔好再懷有任何嘅誤區。咁啊，你唔可以造就神嘅教會。好，繼續讀。神嘅主，感謝你，嗱，寶貴聖經好多時我哋都唔明白，都係精義，我就按住你意思去解，互相去鼓勵。互相去安慰，我哋傳咗真理，去幫助我哋喺呢個道中，一切榮耀頌讚歸於我哋嘅神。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寶貴聖名。